嘅忽略咗嘅，你可以睇翻呢一啲咧，就係將你冇做嘅嘢補翻上去。好啦，呢一個嘅燈籠頁，呢一個咧，嚟大家可以睇㗎。呢一個係 Tell Show Try Do，我哋咧就俾人知道邊度可以揾到呢一啲嘅資訊，你就唔需要自己將呢一啲嘅嘢整出嚟，已經有燈籠頁啦。一個人點樣可以喺呢一個馬桶嗰度咧，就係唔見咗嗰個車匙嘅咧？而家喺外邊，喺我哋嘅註冊嘅地方嗰度，如果你嘅係 Citroen 車，你嘅車匙唔見咗嘅話咧，喺洗手間嗰度唔見咗嘅話咧，請你嗰度認領。另外咧，喺外邊個人發展嘅書，我哋係有幾本嘅書曾經係提過嘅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。另外咧，特別一本嘅 Go for No 呢個續集，另外咧亦都係有唔同嘅性格、有唔同顏色嘅呢本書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喺外邊嗰度係揾到㗎。各位，呢一個嘅夏天，我哋喺英國咧就係有終極嘅領導力嘅體驗。睇呢一個嘅視頻之前咧，喺個視頻裏邊咧有幾個嘅提示，係俾呢一個嘅第4級嘅符合資格嘅人。而家我哋睇一睇，你係睇到個資料，你唔會忘記㗎。呢一個咧就係今日嘅第一節嘅訓練嘅，將會結束啦。我哋係會2點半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係再繼續，大家係聽到呢一個。